係咁咧，我今日想同大家分享我考 Trinity B1 嗰個 Spoken English 嘅 exam 嘅情況。咁咧就首先自我介紹先。咁咧就我諗40年前啦嚇，中學畢業啦。咁就跟住咁梗係冇去學英文啦。咁就跟住過到嚟英國咧，就有翻嗰啲俾refugee 啊新移民人士上嘅英文班嘅。咁好啦，我就喺 prepare 呢一個 B1 exam 嘅時候咧，咁我都會上網睇咗好多關於啲要求啊。咁跟住我就準備咗我自己嘅notes 啦。咁其實 Trinity 咧佢就當你報咗名之後，佢會俾個 email 你，email 裏邊有條 link 咧，就叫你download 張 form。咁張 form 可能即係我擔心有版權問題啦，所以我就唔影出嚟俾大家啦。咁但係嗰張 form 咧其實係一張 A4 紙有 title 嘅，咁咧即係唔係 sorry 有 logo 嘅。咁咧跟住咧就佢有個表就係類似而家咁樣啦，寫住 title of topic， 咁跟住就有5個格。咁佢就意思咧就係你需要填一個主題啦。咁你呢個自選嘅，即係佢冇規定係啲乜嘢主題嘅。咁就跟住你就用5點去申言你嘅主題啦。咁我 prepare 嘅時候咧，我做咗功課之後咧，我就揾咗我一個朋友係 local 人嚟嘅，佢老人家嚟㗎啦。咁佢咧就以前係 journalist 嚟嘅。咁佢同我練咗一次啦，咁佢就俾咗好多 comment 我啦。咁我跟住嘅 comment 去做嘅時候咧，我得到唔錯嘅 result 啦。咁咧就係大家唔知見唔見到咧，就係有 distinction 嘅。咁同埋咧喺嗰個 improvement 方面咧，佢冇 take 任何嘢。咁我想留大家睇下咧，其實佢嘅 topic 或者佢嘅要求咧係communication skill 啦，即係你識唔識同佢溝通啦？記住呢個唔係一個做 presentation 咯，你好似同人傾偈咁，所以就盡量有問有答啊，俾啲反應。或者佢問你問題嘅時候，你又要問翻佢啊。咁其實我就反而覺得 grammar 冇重要，因為我自己係冇 grammar 可言嘅，即係噏得出就噏㗎啦。我啲 tense 就絕對係，即係就算學完英文，阿 Sir 都話我講極都係錯，因為喺我心目中就只有 present tense 同埋 past tense 嘅啫。咁 anyway 就呢個我都唔識讀啊。咁咧就係代表有冇音韻啊？即係你唔好背書咁咯，因為我知道有啲人真係英文唔係好好咧，會背啲答案出嚟嘅。咁所以咧背書係會有影響，但係其實我覺得 generally 嚟講，你肯講、肯答、肯應，佢覺得你明佢英文咧，其實都合格㗎啦。爭在你有幾高分咯。不過最緊要合格啦，我覺得。咁好啦，就我首先講呢個 topic 嘅時候咧，我就想話俾大家聽咧，即係我個朋友就同我解釋，佢會覺得應該係點咧？佢就話最好咧唔好有以下幾個主題，唔建議就係講啲太私隱嘅嘢，因為點解咧？其實喺呢個講嘅過程之中咧，佢會問你嘢啦，你亦都要問翻佢轉頭嘅。有時有啲位咧，可能有啲尷尬位係唔適合問翻人哋轉頭，或者佢雖然大家可能都係唔係好認真咁樣講裏邊真嘅嘢啦，可能大家都係作嘅嘢啦，但係有啲問題都可以避免嘅，就盡量唔好講咯。所以佢就話唔需要問，唔好做一啲 topic 係太私隱嘅，關於你自己嘅太個人化嘅嘢咧。咁你當然啦，就唔好講一啲宗教啊、政見啊、政治嘅嘢。咁呢啲要避免，因為始終一個考試，咁淨係俾你抒發你嘅個人意見嘅時候，其實係一個 presentation 加 conversation 嘅嘢咯。咁好啦，咁你就其實呢張表咧，佢叫你寫，但係我去當日考試嘅時候咧，寫咗，其實佢從來都冇睇嘅，因為係一個 video 嚟嘅，即係我對住個 video。唔係 video 嚇，對住個 mon 咁同個考官傾偈嘅啫，冇人睇你張紙，佢亦都冇做完之後，亦都冇收翻你張紙嘅。咁所以出唔出界啊，或者你寫幾多，我諗都唔重要嘅，即係冇人睇你張紙咯。咁但係當然你唔好寫到成篇好似背書咁樣咯。咁我就揀咗個 topic 啦，跟住我就會順序咁樣一路寫落去。咁變咗你講嘅時候咧，你可能跟住呢個次序你會好啲，即係唔好講下亂晒，咁你自己寫翻1、2、3、4咁樣寫翻呢啲
題目啦、次序啦。好啦，咁佢建議嘅主題咧，即係我朋友啦，咁佢就話最好咧一啲同你英國生活有關嘅嘢。記住呢個係考一個settlement 試啦，咁佢梗係即係你唔好太好個人化講啲風花雪月嘅嘢。咁同你嘅生活有關嘅嘢嘅 topic 咧就最好，同埋係同英國有關嘅，譬如你嘅工作環境啦、你嘅居住環境啦、點樣可以做到 work-life balance 啦，你而家嘅工作，飲食文化啦，同埋我自己就揀嗜好嘅，真係我就揀比較緊，因為我冇做嘢嘛，咁我就揀 hobbies 咯。咁留意 hobbies 一樣嘢咧，咁記住我個 local 朋友就話啦，記住 hobbies 唔等於 habit 嘅，咁可能大家會我唔知係我自己誤解啦嚇，咁但以為 habit 同 hobby 有少少 related 啦，咁但係原來佢就話其實喺 habit 呢個字咧。喺英國人眼中咧係比較負面嘅，通常意思指我有食煙嘅習慣啊，我有賭錢嘅習慣啊咁樣，呢啲叫做 habit 咯，佢哋比較負面，當然唔可以完全一概而論。咁所以咧你就好跟住講嘅咧就係主題啦，嗰5點啦。咁個主題咧記住就頭先我提過一啲比較唔好咁多私隱嘅題目啦，咁你揀咗之後咧，寫咗之後咧，你就要準備5個 point 啦，5個 topic 啦。咁每一個 topic 1、2、3、4、5，你永遠最擅長、你講得最好、最流暢嘅擺喺第一，一路咁落去。因為到第4、5咧時間嘅關係咧，大家都好快咁樣過咗去啦。因為通常第1、2咧，因為佢每日都聽好多人講嘢啦。咁所以咧，通常第1、2咧，佢會比較有心機聽嘅，咁你都比較精彩少少，可能喺嗰個時間佢會多少少發問你關於呢一類裏邊嘅嘢，咁跟住咧就會好快咁過咗去第5噶啦。咁所以咧，第1、第2個咧就盡量精彩少少，係你最擅長嘅。咁你揀咗 topic 之後咧，你跟住就要講你個內容啦嚇。咁個內容咧最好同英國文化有關，你點樣融入呢個社會有關，同埋你點樣同嘅轉變喺香港，因為大家全部嚟考呢啲都係移民嚟㗎嘛，咁就係你點樣轉變咗去融入呢個英國嘅社會咧？咁同埋咧，最後每一個 topic 咧，每一個 topic 裏邊啊，你都要講你有個感受嚇。咁好啦，我而家咧就做一個比較簡單嘅一個 topic， 我作嘅啫，求其啱啱而家好啦，咁就係我個topic 咧就係 title 咧就係 Learning English。咁好啦，咁跟住咧我就講 reading。第一我講 reading 啦，因為我真係中意睇書啊嘛，咁我就會講我其實一向都有睇書嘅，不過我喺香港咧我就會睇中文書多啲咯。咁但係嚟到英國當然啦，我喺圖書館呢個 local 嘅 library，even 去啲 charity book shop 咧，我都揾唔到好多中文書嘅，揾唔到中文書，所以我主要咧都係盡量揀啲好淺嘅英文書睇啦。咁你可以順便就講下你個 details 咧，就係話你中意睇啲咩 topic 啊？譬如我自己咧，我中意睇 non-fiction 嘅。咩叫 non-fiction？ 真係唔係小説啦，我唔中意睇故事書嘅。咁我就會講下我中意揀邊類型嘅 non-fiction 書。咁你記住講嘅時候講咗，俾少少 details 去點樣去揀呢啲書睇，或者你點樣去借書睇。咁跟住咧，最後你講你嘅 feeling 啦。我睇咗呢啲咁嘅資訊，譬如我好中意睇講關於人生嘅嘢啊，人性嘅嘢啊。咁我睇完之後咧，我覺得好似我了解咗多啲點解人嘅行為係咁樣啊，啲 human behaviour 點解係咁樣啦。我覺得我自己好似即係讚下自己啦嚇，我覺得自己可以聰明啲啦，學識又多咗啦，又識咗好多 vocab 啦咁樣。咁跟住第2咧就話，我除咗睇書之後咧，我跟住咧就其實都好中意煲劇嘅，咁所以我就睇當然啦，我以前就睇韓劇啦，而家我就睇好多英國嘅電視劇啦。咁你求其噏兩咩《唐頓山莊》啊 ，sorry 我都冇睇過。咁咧就求其噏幾個，你真係要噏幾個TV series 咧比較紅少少。咁跟住可能如果佢又睇過就係好好睇嘅，咁咪有 conversation 咯。咁你就講你自己去睇 TV series 啊，你講幾個英國㗎啦，當然係咪？咁跟住咧就講我睇完呢個之後我記得我睇過套，我睇過 Churchill Churchill 嗰個丘吉爾啊嚇。咁睇完之後咧，我知道原來其實我以前都唔係好識英國歷史嘅，不過睇完之後我識多咗好多英國歷史咯。咁我就知多咗好多英國人對
對丘吉爾嘅睇法啊咁樣。咁呢個係你嘅 feelings 啊嚇。好啦，第三我就揀我好中意係，亦都好多時咧我空餘嘅時間我就用 YouTube 咧去學英文嘅。咁其實喺網上面咧 YouTuber 好多 YouTuber 咧好多 local 嘅英國人咧英國嘅 English teachers 咧都會做一啲 YouTube 咧，咁好好咯，因為佢哋嘅 accent 好好啦。咁我特別學到好多真係應該點樣去講英文嘅，譬如地方名嘅音係應點講啊，或者啲 grammar 或者一啲 culture 一啲禮貌啊，咁學到咁個 feeling 就係咩？個 feeling 就係我睇完之後咧，我學咗之後，我出去同人哋傾偈嘅時候，我都有啲自信心咯。我覺得我自己英文即係起碼 local 人嚟講都會覺得唔會太難聽，明白到我講乜嘢。咁我覺得攞翻啲自信翻嚟啦。咁記住又係啦 feelings 係咪？咁跟住咧就講。其實我咧平時咧我就聽收音機咧去 train 我個listening 嘅，咁所以我就會聽下啲 BBC News 啦。咁你當然你要話自己其實我都唔係好聽得明㗎，因為好快啊，因為咧又好多地方名佢講嘅咧我都唔係好知啊，同埋好多 technical terms 啊。不過我而家都慢慢咁進步咗咯。咁我但係睇 news 有啲大事咧，如果我聽咗之後，我覺得咦我想知多啲，咁我就會喺網上再睇多啲少少資料，咁我就會認識咗多啲英國真正而家發生嘅地方。啲地方係邊發生事件嘅地方？咦呢個地方係邊咧？咁會認識咗多啲成個英國嘅地理文化咁樣。咁跟住最尾就會啦，咁就當然啦，我喺 local 度我會嘗試講多啲英文啦。譬如我去會自己 order 嘢食啦，咁我會有時喺圖書館或者我喺 coffee shop 咧，有時都會嘗試啲 local 人咧都會同我傾下偈嘅。咁我好開心，就係喺嗰個時候就會學到一啲真正嘅 small talk 啦，即係點樣同啲英國人去做 small talk 咧，我覺得都幾難嘅。咁但係而家慢慢開始適應落嚟啦。咁同埋我會覺得好 proud of 自己，我自己咧發覺雖然冇話大學畢業，但係我自己咧都可以啲英文咧越嚟越進步啦。咁就係咁啦嚇，我都係求其而家 up 嘅啫。咁呢個就係呢個 tips 咧，點樣令到你會更加高分？唔使英文好好，真係我英文你聽到都唔係好英文啊，係咪？咁記住，主要個 topic 就係唔好太 personal，唔好太主觀，唔好晒命。即係有英國嘢食唔好食啊，法國嘢食最好食啊，即係你唔好講呢啲咁離譜嘅嘢啦。同埋一定要謙虛啲咯，英國人好謙虛㗎嘛。咁所以一定你要謙虛啲。呢4樣嘢我覺得係要留意嘅。好，跟住我講咧就係 topic 之後嘅問題啦。嗱，你做完呢5個 topic 嘅時候咧，個考官咧就會問你一條題目，就會問翻我一個題目關於呢啲 topic 嘅嘢啊。咁你通常我建議就係你問翻同你嗰啲 topic 第一、第二個咯，因為你比較熟悉㗎嘛。我都講過，你比較熟悉嘅時候，你都會多啲 vocab 啦，你亦都比較了解呢個 topic 啦。咁譬如我頭先講嘅係 reading，我第一個我好中意睇書係咪？咁我就會問佢喺 reading 方面你會中意睇邊一類型嘅書啊？咁樣嗱，又唔好問佢你中唔中意睇書啊？咁我又覺得冇乜意思啦。你問睇書，英國人我諗都冇乜人唔中意睇書啦，個個都話中意自己睇書㗎嘛，係咪？咁不如你就會你中意睇邊類型嘅書啊？咁假設佢就講啦，假設嚇佢講偵探小説咁你可以認同或者唔認同㗎，即係我都好中意睇偵探小説㗎。咁你開始就噏自己我中意睇邊個作家啊？你咧你中意睇邊個作家啊？我覺得好刺激啊，咁樣有啲感受嘅嘢啊。咁你都可以唔認同㗎。我好驚嘅，不過我個女好中意睇嘅，佢特別中意睇咧Sherlock Holmes嗰啲書嘅，嗰啲偵探小説㗎咁樣。咁就代表到你真係識一啲英國出名嘅作者嘅書啦。你啲嘢事先我都係要做少少功夫咯，做少少 preparation 咯。咁就你認同咗之後，咁你就再深入問啦。你最中意睇邊本作品啊？或者你咩情況？你通常你其實幾時開始會睇呢啲中意睇呢啲嘅偵探小説啊？
即係當你細嘅時候會唔會好驚啊？睇啲英文書，如果有時間有空間嘅時候，你可以問多少少深入問題咯，就唔好淨係單就話啊你中意睇啊，係喎好睇喎，好刺激喎，咁就完咗咯。盡量諗深少少，如果佢唔 stop 你嘅話，咁盡量喺呢個時候就盡量試下講多啲 vocab 咯，關於你個 topic 一啲頭先你 present 唔到嘅 vocab， 俾唔到嘅 vocab 喺呢個時候就彈晒出嚟啦。好，完晒 topic 之後咧，考官就會問你兩條題目。呢兩條題目咧喺官方網頁裏邊咧係有講係關於啲咩題目嘅，咁詳細大家可以自己上翻官網睇下。咁當日考官咧就問咗我兩條題目，咁留意問呢兩條題目嘅時候，你最好答案梗係要 positive 啦，同埋俾翻少少意見啦、感受俾佢聽。咁當日考官問我嘅兩條題目咧，第一條佢就問我你點樣嚟市場㗎，咁即係關於 transportation 啦，交通問題啦。咁我就答我搭巴士嚟㗎，原因係因為我根本就冇車牌，所以我大部分時間出外我都係搭巴士嘅。我咧就俾啲 positive 嘅答案啊嘛，我就話我好中意搭英國嘅巴士嘅，原因就係第一，沿途咧好多綠色，因為我自己住一啲鄉村小鎮，咁我就話我沿途咧就好多綠色嘅風景啦，好舒服啦，同埋巴士咧就唔多人咯，就俾少少 comparison 啦。香港嘅巴士咧係好多人坐嘅，好逼嘅，但係咧英國嘅巴士咧就頗舒服啦，因為唔係太多人坐，咁所以同埋個沿途嘅風景好好咯。咁跟住我就話，不過咁你又唔好擦鞋擦到咁盡啦，係咪？咁我就話，不過咁咧，我就覺得個車費貴咗啲咯。如果個車費平啲咧，我覺得我可以更加搭多啲巴士去 explore 更多即係 local 嘅地方，去 visit 更多地方咯。咁呢個就係呢個答案啦。咁第二個。好啦，第二個問題咧，佢就問我音樂方面，佢問我中意聽啲乜嘢類型嘅音樂啦。咁呢個你就自己去選擇答啦。咁我就答我自己好中意80年代嘅歌曲啦，80、90年代嘅歌曲啦嚇，因為我年紀無論中文歌、英文歌我都會聽嘅。咁特別咧，我就幾中意係好中意英國真嘅呢樣嘢嚇，我就好中意英國當年 Pet Shop Boy 啊。Duran Duran 啊 Culture Club 啊 George Michael 啊，即係呢一啲咁嘅歌，我係我嘅年代嘛，咁我就真係咁樣講咗，我中意呢啲咩歌啦，咁亦都會記住每樣嘢我都話啦，都要諗去英國㗎嘛，係咪？諗完之後你就會講翻少少嘅感受啦。我都有聽而家嘅流行歌曲㗎，咁噏咗幾個歌手啦，咁就話其實而家聽歌咧比我哋以前方便好多啦。即係隨時喺 YouTube 你都聽到你中意嘅喜愛嘅歌手，諸如此類。咁其實都未必有機會講到咁多嘢㗎啦，因為其實10分鐘好快嘅，跟住門口就有個人敲門，就其實個 seminar 自己就有個鐘嘅，佢都會而家我哋 that's all，咁我哋就完啦，多謝你 welcome，咁你就 thank you 咁樣，咁就完結啦。嗱，我想同大家講咧，我做呢個 video 咧，我唔係話自己英文幾好，但係我想話俾大家聽，英文好似我咁渣，真係唔係幾好嘅。我啲英文好，你聽我講廣東話都咁多懶音，你就知道我啲英文唔方好聽到去邊啦。咁但係我覺得最緊要係你要 prepare 咯，就唔好諗住呢啲眯埋眼，到時執生啦。我平時同人吹水都吹得好叻㗎啦，咁但係唔係嘅，因為其實考呢個試，我個 local 朋友同我講，其實個目的都要睇到你，除咗你識英文之外，你係要融入到呢個英國嘅 culture，呢個社會，呢個文化嘅，咁所以盡量咧諗翻多少少嗰樣嘢啦。咁就祝大家好運啦，咁希望大家睇咗之後會有啲得着啦。咁記住呢啲純粹我自己嘅個人意見，不起密測，謝謝。